真係諗唔到啊！而家住豪宅，居然係每個人都可以完成嘅夢想。而家呢度上東新天地上個月都仲賣緊16000蚊一方，而家青尾盤第二期戶型嘅話有80幾方到120幾方，3房到4房，單價只需要11000就可以擁有呢度啦。呢個小區佢嘅園林同埋佢嘅大堂都做得好有格調嘅。我哋而家睇下佢戶型到底係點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先睇下呢個125方嘅單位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門口咧，佢都係面向南向嘅，兩戶都係，所以避免咗門對門，隱私性都好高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嘅交樓標準咧都係好高嘅，呢啲鞋櫃啊同埋中央空調全部 set 好晒俾你㗎，廚房都係一線品牌。咁當年呢個125方咧，佢嘅總價咧都要去到250萬嘅，而家嘅話只需要140萬左右就 OK， 所以我覺得都係好接地氣嘅價錢，而且出邊咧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咁好多朋友仔都會問點解而家嘅價錢會賣到咁平？第一，佢而家嘅話係接近年底嘅啦。跟住第二，因為開發商咧佢都要趕住嗰個回款，所以佢要清埋啲尾盤，因為呢啲貨咧淨係得30幾套嘅啫，佢賣晒嘅話就冇噶啦。而且嘅話佢係籌備資金嘅話，準備起第3期，呢度都仲有第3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價位而家都係真係好平民化噶啦，而且係南北對流做到4房，而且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啲交標所見即所得，連燈罩啊、衣櫃啊同埋嗰啲鞋櫃啊，全部都包齊晒俾你，全部都豪華交標嚟嘅，洗手間都可以有目共睹噶啦。咁如果對於呢度感興趣嘅，可以聯繫我明哥仔，因為貨量唔多啦，剩翻30幾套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